Hello，大家好啊！Lily 又翻嚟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上一集講到咧，就點樣去如何照顧植物咧，就包冇失敗感啦吓。咁今日咧就要正常就介紹一啲植物俾大家睇噶啦。咁我就挑咗咧選咗10個妃子，就俾大家睇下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講咗個名，你哋未必知道佢係咩樣。咁可能你喺市場都見過佢哋個樣嘅，咁我今日咧就都詳細咁解釋一下佢哋個樣啊，有咩特徵啊咁樣啦。咁我咧就而家咧就介紹第一種先。咁咧，而家講第一棵植物之前咧，就同大家講翻咧，就係我選呢10個妃子咧，大家係好容易入手嘅，尤其是新人。咁點樣容易入手法咧？可以睇翻我第一集啦。咁散嘅陽光啊，陰暗嘅地方可以水種啊，同埋用嘅時間去照顧佢咧係極少啊，即係唔需要話擔心佢嘅。咁出門旅行咧，你都唔需要太擔心嘅，1個星期一定捱得到嘅。咁所以咧就喺呢10盤裏頭咧，我就想大家認識佢個樣子先。咁第一盤咧就係、即係一般人咧就叫佢做招財樹。咁如果喺我哋老一脱嗰啲做呢個植物嘅人咧，就叫佢做羽毛勾貼。你可以睇到佢咧，好似一塊羽毛咁樣對生住生上去嘅。咁就幾襟生下嘅，即係有個厚嘅肉嘅質地咧，就令雜雜咁都幾好嘅。咁如果我哋行內人咧就叫做2set pan，尤其是而家新進嘅嗰啲植物人士咧就會叫佢做2set pan，即係學咗我哋咁樣叫啦。咁都好嘅，將個名又再改一改，包裝下又上市場，又可以賣得高啲價錢啊！嗱，廠景又搬咗咯喎，搬出嚟呢個角落頭嚟介紹第2盤咯喎。咁呢一盤咧就係啦，就係呢個咧虎尾蘭啦。咁我而家咧拎出嚟俾大家鑑賞下佢先。虎尾蘭咧就嗰啲葉咧就比較硬淨嘅，好硬淨。咁呢個咧我係銀灰色嘅，有一啲咧就係有斑紋嘅。咁我哋嗰個街咧都好多嗰啲有斑紋嗰啲好普通嗰隻，咁呢隻唔係話好最特別，但係呢個咧就屬於係銀色底綠嘅，咁我比較中意嘅。咁佢好硬淨啦，咁淨化空氣嘅能力係好高嘅，尤其是甲醛啊、苯啊嗰啲係好高嘅。咁我中意佢嘅原因咧，就因為佢喺一啲植物裏頭咧豎咗出嚟咧，就有個高低位咧，喺個家居擺設嚟講咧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。咁又講翻佢自己本身咧用途咧好大嘅。古老嘅阿爺阿嫲嗰陣時咧，佢哋啲騎樓啊或者門前都會擺幾棵嘅。點解咧？嗰陣時醫療冇咁好啊，無名種毒啊。藥都冇咁多可以喺市面揾到噶嘛，所以咧佢哋咧就舂碎佢，加埋啲薑加啲酒煮下佢，就噏住佢咧就會藥到病除啦嚇。咁我都試過嘅，因為腫咗咬到腫咗咧，就係靠阿爺阿嫲嗰啲所謂民間秘方口耳相傳咧，就係將佢咧個功用咧就發揮到淋漓盡致。咁所以每一個家家戶戶都會有1-2盤喺屋企，大家 share 嚟用嘅。咁啦，好期待嘅第3種啦，第3個妃子咧就係噔黃金葛。咁黃金葛咧呢個係我自己擠落一個木盤度拼咗佢嘅。咁點解拼咗佢唔同顏色咧？我覺得生動啲咯，喺個好似一幅畫咁嗰個畫面靚啲咯，有深淺唔同嘅顏色，又有高低咁，我覺得係豐富啲，所以我就拼埋佢一齊咯。嗱，單獨咁拼埋一齊嘅我就咁好啦。咁黃金葛咧就係呢個青檸色嚟嘅，呢個咧就呢個 Marble 女王。咁呢個咧就最普通嘅，就葉面上一笪笪咁黃色一笪笪咁，佢自己生出嚟係咁樣噶啦，已經馴化咗好耐嘅原始植物啦。咁就呢個就係最好不過水種啦。如果啲女士怕飛嘅話，
包易照顧，呢個妃子好易話為嘅，所以呢個都係水種植物嘅首選。咁我哋咧就放翻佢歸位先嚇，已經歸咗位先，然之後咧我又講第二樣啦。咁而家咧就係角落頭嗰盤，咁我咧就慢慢就執一執咧。你知啦，我養植物嘅人咧好多架撐嘅，哇，好似好辛苦拎出嚟，其實一啲都唔辛苦嚇。哇，係幾靚嗱！呢個係我個拼盤嚟嘅噃，係一個植物拼盤嚟㗎。咁就係呢個咧，跟住落嚟嘅咧就係白掌啦。咁 NASA 咧就有一個研究話，白掌咧就淨化空氣嘅能力咧比其他嘅植物高嘅。咁我哋都可以去睇下數據嘅，第日有機會嚇。咁因為數據嘅嘢喺呢度唔好講咁多啦。咁白掌咧市場嘅人咧又好叻喎。就白掌唔好聽啦，就改咗佢名叫一帆風順喎。咁佢呢度咧就好似嗰啲船嗰個帆布嗰咁樣，所以叫佢做一帆風順啦。咁我都希望真係大家都一帆風順啦嚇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白掌隔離呢一個咧就係吊蘭啦。吊蘭咧又係好易種嘅，又係一啲咧我細個已經存在見到嘅植物嚟㗎啦。咁好多家家戶戶都有嘅，因為當其時嗰個植物進口或者冇咁多啦，咁就會係呢個係主力嘅，同埋嗰啲虎尾蘭都主力。但係你見到佢好靚㗎，你睇下吊蘭咧，佢會好靚嘅，有一條白中間白嘅，同埋屈咗落嚟咧，即係個好柔美嘅嚇。咁我哋咧就認住佢個樣喺市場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揀認住個樣之後就揀呢啲。就翻去種，咁嗱呢個又係水種嘅恩物嚟㗎。如果啲女士怕啲飛咧，呢個都係一個恩物嚟㗎喎。咁我呢個拼盤咧都有啲其他驅蚊草啊、芒咁樣擠埋一齊嘅。咁第時我哋又慢慢講下其他多啲嘅植物咯，好冇啊？咁嗱喺我左手邊咧就匿埋咗一盤咧，而家好潮流嘅龜背葉啦，咁但係我呢個咧係 BB 嚟嘅啫噃。咁點解我會介紹 BB 俾大家咧？因為呢個尺寸12寸咧就大個苗，即係大概4-5寸咧比較難養啲啊。咁嗰種難養即係要多少少照顧下。咁如果12寸咧，你好好養，簡直返屋企一帆風順咁養佢，養到佢成年嘅時間咧，佢啲葉裂開咧。咁非常之好睇嘅，即係喺嗰個藝術嗰個層面上高咧，一格一格咁啊，好靚嘅。咁好啦，咁佢除咗我正話講12寸同埋裂葉咁樣個大家值得去欣賞嘅話咧，就係仲有好多品牌啊，或者一啲衫啊，或者有啲手袋啊，都用佢一個咁藝術嘅葉面咧嚟做題材。發揮佢嗰個坡特嘅，咁所以呢一個東西咧係好值得推介俾大家去種嘅。咁由細養大嘅植物咧，高入你個屋企個環境，佢長得非常之靚，包你有一個驚喜。咁嗱，廠景又轉咗咯喎，咁大家可以睇下我個背景啊，有啲我都種咗其他第二啲植物喺度嘅，都可以作為欣賞嘅一部分。雖然而家未介紹，第日會介紹嘅。咁而家我又介紹翻我嗰幾個妃子先出場嚇。呢個咧就係萬綠絨啦，心形萬綠絨。嗱，顏色咧好靚嘅，中間呢個黃斑同埋有啲銀灰色、綠色咧好靚嘅，係咪？即係真係要欣賞佢嗰個大自然賦予佢一個好嘅面貌。咁好啦，萬綠絨咧呢個就係有斑㗎啦。咁另外一隻咧就較為古老嘅咯喎，我哋響細個嗰時都已經有，即係阿爺嫲嗰度都有嘅萬綠絨咧，就係純綠色嘅。市場嘅做植物人咧就係叫佢做杏葉，咁就係你睇下都幾似一粒杏仁咁搣咗佢咁個樣，係咪好似啊？係咪都幾似咧？係咪嗱？係咪嗱？又可以拼盤咯喎，拼埋佢一齊咧，係咪好靚咧？咁我哋要習慣下。將唔同嘅植物擠埋一齊，欣賞佢靚嘅地方。咁呢啲又係完全係冇
冇一個失敗感嘅植物，又係水種一物啦，怕飛飛去長期旅行公幹，咁一定要揀嘅呢啲，好嘛？咁我哋爸爸媽媽嗰代人對於植物嘅知識少啲，佢都可以養得到咧，咁我哋唔會差過佢嘅。咁我哋試下去市場揀佢，拎呢個妃子花旗。好啦，咁又嚟到呢個位咯，又要介紹另外一款喎。呢一款咧就係粉黛啦。咁3000粉黛嚇，咁即係好似講緊個美人咁。咁我哋講緊今日選妃啊嘛。咁我哋上一輩嘅父母咧都會叫佢做萬年青，咁傳到而家粉黛萬年青都係會咁樣叫嘅。咁佢個葉咧好得意嘅，捆咗條綠色邊啦，中間咧就係青青綠綠啊咁樣。咁個樣都唔會好悶咯，唔會話純綠色一塊咁樣，都好吸引人嘅。咁襯埋啲純綠色嘅植物嗰度咧都唔錯㗎，即係有啲畫面感啦嚇。咁呢個咧喺市場度係好容易揾到，同埋價錢咧又唔係太貴。咁呢個都值得投資去養下佢嘅。咁好啦，呢樣講完咧，跟住落嚟咧我就係介紹 Ivy 啦。咁我要放低呢個粉黛先嚇。咁我換咗一個 Ivy 嚟咯喎，市場上 Ivy 呢度好多嘅，唔同顏色啊，你出到去就自然會睇得到、知道㗎啦。咁首先咧，你認住佢，佢咧就好似塊楓葉咁樣，嚇，有就好似即係斷咗手腳嘅海星咁樣，嚇。咁好多顏色嘅雙色啊、銀邊啊、金邊啊，乜都有嘅，有啲好幼嘅，咁即係好細隻，即係。好似雞爪咁嘅有啲，即係好靚嘅嗰啲品種又係，所以咧Ivy 咧就有一盆喺屋企或者兩盆喺屋企都唔錯嘅，因為有種搖，有啲風吹過好搖，又有啲即係好喐日嘅咁，好自由、好舒服嘅感覺咯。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都係值得介紹俾大家嘅。咁希望大家咧就喺市場上咧就氹一個圈先啦，先至揀你心儀嘅植物，睇下 plan 即係計劃一計劃買一邊啲。嚟喺屋企擠佢啦，咁好啦，到最後咧我就介紹另外一個品種咧，就係點講咧？呢一個咧就係金錢葉啊，好多人都叫佢做金錢葉。咁我哋中國人嘅思想嚟嘅，又招財樹啊，又金錢葉。咁其實咧佢叫碧玉，我呢個咧就係斑碧玉嚟嘅，咁就係佢。一般就係圓嘅葉係圓嘅，有純綠色嘅。咁佢個葉比較厚啦，咁係識儲水啊，所以有陣時乾咗少少水都唔使擔心佢會因為咁樣缺水而死啊，唔需要咯。譬如啱啱乾咗4-5日，你再俾水佢都可以嘅。呢個係愛嚟水種咧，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喺寫字樓好多老闆都買嚟做風水嘅植物咧，金錢葉咧擠落啲水度種咧都幾流行下嘅。咁我咧就因為純綠色嘅咧，我就好容易買到啊。咁有陣時斑紋嗰啲咧就有陣時少啲，唔係冇嘅少啲，所以咧我就會係買咗個斑紋先啦。喺市場上見到咧碧玉咧有純綠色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到時去市場揀嘅時候咧，真係逛一轉先至好計劃好自己養一個款啦、2個款、3個款啦，咁好唔好啊？咁我希望大家咧就喺市場上享受到購物嘅樂趣啦。咁然之後咧帶呢啲咁靚嘅妃子返屋企照顧啦，養到佢哋肥肥白白咁樣啦嚇。然之後咧就俾我睇下，大家一齊開心下嚇。喺介紹嗰10種植物當中咧，我就俾咗一個好短嘅 tour 俾你哋大家啦，就係我屋企嘅植物啦。咁希望咧入到鏡，你哋都睇到啦。咁介紹完10種之後咧，我就希望大家去市場揀植物咧，就唔會太迷茫啦。你認住佢個樣啊，又知道個價錢10種都唔會太貴嘅，咁係可以去揀嘅。咁如果你哋揀到心儀嘅植物咧，可以email 俾我啦，或者有邊一啲你中意嘅，可以同我分享咧，就留言俾我啦。咁我係好開心，希望收到你哋嘅留言嘅。咁喺最拉尾嘅時間咧，我就希望大家咧滿足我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埋訂閱留言俾我係最重要嘅，因為我想知道你哋我想知道你哋邊一款你哋係最中意，我想同你哋一齊同佢一齊長大。拜拜。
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響短短嘅時間介紹咗10個品種俾大家咧，就響cut 咗佢啦。咁都唔記得之前講過乜嘢啦，淨係記住 like。